其實獨居，我哋要學咩呢？學煮飯，自己一個人可以煮到好食嘅嘢，真係好緊要咁樣。點解會咁堅持去煮飯啦？因為一個字，平。都係覺得一個人煮嘅話係會比較難掌握啦，個份量，尤其係煲飯嘅話，即係啦，你上邊一煲都煲咗3至4人嘅份量。我想食咩我就掉落去啊！嗱，未去到地獄嘅，係啦，啲味 OK 嘅，味 OK 嘅，味道 OK，係啦，唔係味 OK。因為唔識煮嘢食，所以就日日都煮烏冬咁樣， Okay. 跟住可能食咗2-3個月咁樣啦。有一段時間主要都係住深水埗區啦，咁所以啲嘢食都比較平一啲嘅，咁好多時都係10蚊可以買到3份至到4份咁樣咯。而呢個份量係一個人住嘅話，係2個禮拜都未必食得晒咁樣。其實你唔使買碟噶，你可以直接買嗰啲食物盒，食完之後你唔使諗保鮮紙噶啦，冚埋佢 OK 搞掂，翻入食。半夜3更，跟住我係咁食 energy bar，但係覺得好難食，跟住就食到喊。食到喊。我就覺得令到自己有成功感去習慣煮嘢食呢樣都幾重要啦。但係因為我第一次煮啊嘛，即係我第一次自己切，有一種滿足感。係啊，跟住我就會食咩都覺得哇好好食啊，跟住頭幾啖係好開心嘅，就覺得哇我終於好似識得自己煮嘢食啦。佢會令到屋企成為一個比較有歸屬感嘅空間。其實煮嘢食係一個好漫長嘅過程嚟嘅，即係唔係一啲你睇完一個 YouTube 啊，或者睇完一個食譜你就學得識。其實係你要用可能1-2年時間你去試唔同嘅嘢啊。廚房唔一定係地獄嘅，睇下你點經營嘅啫。